當4個女仔加上1個男仔去到世界各地嘅時候，究竟會發生啲咩事呢？由佢哋帶大家走進世界。啱啱經歷完風災嘅緬甸，究竟而家係點嘅樣嘅呢？譚韻芝呢一雙手喺緬甸又可以做到啲乜嘢呢？由譚韻芝帶大家走進世界。我對手做咗啲乜嘢？其實到最後我對手乜都做唔到，因為我覺得唔係我對手去做啲乜嘢咯，反而係佢哋帶到啲咩俾我哋，喺佢哋啲小朋友身上面，我哋睇到一樣嘢就係我哋香港人冇嘅嘢，就係開心。見到佢哋嗰種嘅快樂咧，我覺得係好簡單啊，好單純咯。呢樣嘢係我覺得我望到啲小朋友係好深感受嘅嘢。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小朋友嘅，但係我見到佢哋，我好中意佢哋，我好想同佢哋玩咯。係啊。另外就係我望到一啲人嘅需要。當我望到佢哋有啲眼神咧，我覺得佢哋係等緊一啲希望，等緊人帶一啲希望俾佢哋。係啊，咁我覺得佢哋未聽過福音咧，而當佢哋一聽嘅時候，佢哋接受咗呢個福音咧，我覺得好開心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世界好多呢啲人好需要福音。喺北印度呢個迷失嘅國度裏邊，究竟梁佩琴可以做到啲乜嘢呢？而佢又可以得着到啲乜嘢呢？李婉勤加上曾正明去到尼泊爾呢一笪地方，佢哋可以為神做啲乜嘢呢？究竟佢哋喺嗰度做過啲乜嘢呢？我回應翻好多人都問我一個問題，就係阿勤，你淨係中意富貴唔要貧窮咁樣。咁其實去完短宣之後呢，有多咗啲嘅諗法啦。咁呢，其實就係咁嘅。即係我唔係比其他人，或者我唔係比啲即係生活條件冇咁好嘅人叻咯，而係即係我係好幸福生活喺香港，所以
即係所以其實係物質好豐富嘅地方，即係我係即係只係出世喺呢個地方，咁好多人其實都冇得揀咯，所以唔係即係唔係揀唔揀嘅問題，唔知大家明唔明？但我明。我覺得做基督徒最大嘅責任係要過得到自己嗰關。喺短書裏面成日都會有好多嘅掙扎，有陣時候諗又會問神，其實究竟我嗰兩隻手可以做啲咩呢？即係呢個係好多人都會問呢個問題咯，但係神就喺呢個短書同我講，其實無論你嘅手做到幾多嘢都好，最重要係你要享受你每一個嘅過程。我記得曾經有一個牧師講呢，其實人生呢唔係享受咯，而係去感受。沈婉珍嚟到柬埔寨呢一笪被赤柬統治過嘅地方，佢喺嗰度究竟做過啲咩呢？而點樣學習信心呢一樣嘅功課呢？究竟乜嘢係信心呢？其實就係當我哋祈禱嘅時候，我哋見到神，即係俾到我哋好多信心，我哋睇到神好多恩典。咁今次喺短宣入面，我都經歷過好多恩典啦。咁喺去短宣之前，我個精神好差，即係咧又發燒啦，跟住又即係生啲暈咁樣啦，即係當時好驚啦，好冇信心去短宣啦。但係咧去到嘅時候咧，一入村咧就要喺一個好凍嘅環境之下，即係喺度沖涼啊，用嗰啲凍水沖涼喎，跟住覺得完全冇可能係發生喺我身上啦，但係原來冇嘢係唔得咯，即係祈禱咯，即係好多時候都喺短宣入面去祈禱依靠神咯，咁學到好多信心啦，咁亦都睇到原來宣教士，哇，宣教士好勁，原來佢哋為神捨棄咗好多嘢，犧牲咗好多嘢，好欣賞佢哋，即係當佢哋願意擺上去回應嘅時候，原來佢哋唔單止係唔係去短宣、中宣，而係即係移民咗喺嗰笪地方停留咗8年。咁睇到佢哋嘅生命好祝福到我哋咯。好感謝主咯，即係去到呢個柬埔寨，令我睇到原來好多人有好多嘅需要。唔理你有冇恩慈，唔理你係咩年紀，唔理你有冇錢啊，唔理你想唔想去，唔理你男定女。Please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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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lease walk slowly。讓你一天也呼吸一次，全人類故事，憑着善美之光創歷史，同前行靜望着主。